系高尔莫威刘志晴啦，咁我系连续第三届嘅陶瓷社社长啦，系啦，咁我系其实系初一嗰阵已经入咗陶瓷社啦，咁系嗰阵时为咗入陶瓷社原因就系、是我嗰时报咗戏剧学会啦，咁咧就谂住一个系好动啲嘅社团啦，咁就希望一个比较文静咁社团，加上我自己又本身好中意睇书啊写嘢咁样，我就决定加入陶瓷社啦。咁咧其實陶瓷社大家可能會覺得就係、是，第一個印象就一定係平時圖書館幫人讀下架啊、上下書啊、幫人借下書、還下書，或者係做下櫃台工作咁樣一啲好濕碎嘅工作啦。咁呢個都係事實嚟嘅，但係其實咧近幾年嚟，我哋都好積極咁樣即係外向外發展啦，即係希望將閱讀去推廣全校啦。就係、是、例如話我哋加咗每個星每一個月咧都會加咗一個工作坊啦。咁就好似上年為例咁樣咧，就係上年主題就係大概都係關於電子書嘅。因為嗰時就想推廣一下電子書呢個閱讀啦，咁今年我哋就係以實體書為題啦，咁就係主題都係大部分都係實體書啦，咁就係揾一啲類似嘅內容啦，咁就可以整到一個工作坊出嚟俾大家參與啦，喺玩遊戲嘅同時亦都可以增加佢哋對閱讀嘅一啲興趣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參加喺外邊參加咗唔同嘅比賽啦，例如話圖書館義工嗰個常識問答比賽啦，或者係一啲攤位啦，就似今年都有參加咗交通嗰個攤位嘅，咁就係想可以不停咁擴大一下我哋自己本身成嘅交友圈啊，即係擴闊下我哋嘅視野之餘咧，亦都可以俾更加唔同嘅人知道我哋陶瓷社嘅存在。